平時睇波，見到曼城或者挪威國家隊 full team 上陣，夏蘭特入波，大家會喺自己嘅社交平台 IG、YouTube 瘋傳佢啲慶祝相。但有冇諗過，有一日佢個樣居然會成為全球最大單可卡因走私案嘅官方商標呢？最近南美厄瓜多爾警方喺靠近哥倫比亞邊境嘅泛美公路截獲咗一架可疑貨車，搜出370個包裹，夾埋469公斤嘅純可卡因，藏喺車底暗格度。最爆嘅係呢堆值成幾千萬美金嘅毒品，每一個綠色長方形包裝上面竟然清晰印住夏蘭特着住挪威國家隊球衣嘅大頭相。夏蘭特踢完世界盃，轉個頭變咗國際毒品代言人，呢個世界真係荒謬過小說。根據厄瓜多爾警方嘅官方通報，呢次行動係基於一條匿名線報，執法人員喺星期三凌晨截停咗一架形跡可疑嘅貨車，現場仲拉咗2個人，一個係貨車司機，另一個係持有哥倫比亞身份證，名叫 Maria R 嘅女子。有啲人為咗生活營營役役，有啲人就為咗快錢鋌而走險。但469公斤可卡因係咩概念？警方公布嘅數字話俾我哋聽，呢批毒品喺厄瓜多爾本土黑市估值大約係842000美元。但係一旦呢批貨成功偷運出境，去到美國市場，身價即刻暴漲，隨時超過1100萬美元。如果去到歐洲市場，因為歐洲對純可卡因嘅需求極大同埋嚴密查緝，價錢更加誇張，隨時接近1960萬美元，即係接近1億5千萬港紙。1億5千萬，呢個係一筆足以動搖小型經濟體嘅巨額黑金。聽到呢度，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記得俾 like、訂閱、留言、分享同埋撳埋個鐘仔，因為你每一次支持都係令我可以繼續嘅動力。但問題嚟啦，點解班毒販要咁高調，將夏蘭特個嘜頭印上去毒品包裝嗰度？佢哋驚死啲人唔認得呢批貨咩？其實販毒集團用名人肖像、卡通人物，甚至國際大牌子做包裝，絕對唔係新鮮事。如果你有留意過去20年國際禁毒處 DEA 嘅報告，你會發現南美 Cartel 販毒集團簡直係營銷嘅天才。早喺80、90年代，哥倫比亞 Medellin 販毒集團年代，大佬 Escobar 已經開始喺毒品磚上面印唔同嘅印章，例如老鷹、皇冠，甚至係名牌縮寫。點解要咁做？原因就係要 quality control 品質監控，同埋可以 supply chain tracking 供應鏈追蹤。你諗下，由哥倫比亞嘅深山實驗室經過厄瓜多爾嘅密林走私，再用快艇運去中美洲，最後塞入貨櫃箱運去北美或者歐洲，成個過程涉及幾十個唔同嘅中介、車手、金主同買家。對於買家嚟講，貨到咗目的地，點樣證明呢批貨係純度90%嘅靚貨，定係溝咗粉筆灰嘅次貨呢？咁就要靠夏蘭特呢個嘜頭啦。哦，呢磚印住夏蘭特嘅，即係哥倫比亞供應商 A 廠出嘅，純度有保證。如果係印米奇老鼠嘅，可能係 B 廠嗰批流嘢。呢啲名人肖像、動漫人物，甚至係名牌 logo， 喺毒品地下市場裏面，其實就係商標同埋防偽標籤。毒販用呢啲做暗號，唔單止係用嚟辨識貨源同所屬犯罪集團，仲係預定買家嘅通行證。所以夏蘭特個樣出現喺可卡因包裝上，絕對唔代表夏蘭特本人同毒品交易有任何關係。人哋踢緊波，賺緊幾千萬磅周薪，得閒同你走私毒品咩？好啦，呢條死亡供應鏈入面嘅金錢流向又係點嘅呢？喺哥倫比亞或秘魯偏遠山區，農夫種古柯葉，加工成糊仔狀嘅可卡因，成本其實好低，1公斤嘅原產地價值可能只係幾百美元。當毒品透過暗格貨車運到厄瓜多爾太平洋沿岸港口，準備塞入貨櫃箱運走嘅時候，身價已經翻咗幾倍。好似今次呢469公斤喺厄瓜多爾本土黑市價已經值約84萬美元。換言之，每公斤大約值1800到2000美元左右。一過到中美洲或者墨西哥邊境，進入美國本土，經過多重分銷拆散，純度被稀釋，利潤以幾何級數上升。
呢469公斤去到美國，市價隨時飆到1100萬美元以上，即係翻咗成10幾倍。點解歐洲市場最貴？因為跨越大西洋嘅物流成本極高，而且歐洲各國海關近年嚴密查緝，呢批貨去到歐洲黑市，估值接近1960萬美元。呢個就係點解就算全球警察幾咁努力掃毒，就算日日捉人，依然有源源不絕嘅犯罪集團肯鋌而走險，因為個邊際利潤真係太吸引啦。國際犯罪學家同埋全球經濟分析專家有一個好強嘅共識，就係現代販毒集團早就唔再係以前嗰種粗魯嘅黑幫，而係跨國跨界嘅高科技跨國企業集團。今次被捉嘅司機同嗰個哥倫比亞女子 Maria Au， 話唔定只係供應鏈入面最低層嘅跑腿，真正嘅幕後大佬隨時係坐喺杜拜嘅豪華酒店，或者加勒比海嘅避稅天堂裏面，用緊加密通訊軟體遙控成個運輸。而嗰筆2000萬美金嘅黑市利潤點樣變成乾淨嘅錢？而家班毒販唔使再用紙皮箱裝現金咁老土啦，佢哋透過加密貨幣、跨境虛擬資產，甚至係合法嘅房地產同跨國貿易進行洗白。當你以為你買緊一層樓或者投資緊一隻股票，背後可能就係幫緊呢啲夏蘭特包裝嘅可卡因融資啦。呢個世界嘅金錢流動有陣時比想象中黑暗得多，有啲位真係估你唔到。根據過去緝毒歷史，當一批印有特定名人，例如夏蘭特嘅毒品被截獲後，販毒集團唔會停止用呢個模式，反而會即時更換暗號同標記。未來幾個月，南美至歐洲嘅海上走私線路唔單止唔會收縮，仲會因為競爭加劇而採用更加隱蔽嘅掩護方式，例如混入合法嘅冷凍海鮮或水果貨櫃。呢批貨嘅損失，對年賺8億美金嘅卡圖嚟講，只係營運成本入面嘅碎銀。如果未來黑幫繼續亂用名人肖像，會唔會有一日球星、經理人、公司或者球會會走去告販毒集團侵犯版權？當然呢個聽落好荒謬，但喺當今呢個乜嘢都講 IP、講肖像權嘅年代，如果真係發生咗，絕對會成為全球法律界嘅年度笑話。好啦，如果你想分享對今集嘅睇法，歡迎喺下方 comment 留言話我知，記得俾 like、訂閱、分享同埋撳埋個鐘仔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